我哋而家就去坐 Aeroplane 好唔好啊？緊唔緊張啊？緊張，想唔想快啲坐啊？唔快咗。哇！我想講呢，佢係沿途係咁講話要坐 Aeroplane 嘅，佢係好興奮嘅。你中唔中意 Aeroplane 啊？耶！有個毛巾啊！姐姐俾你嘅毛巾啊！我哋會上去個 sky 度係咪啊？係唔係啊？雙伯伯有喎，雙伯伯有啊，喺嗰度啊，係啊。嗰度。我哋到咗仙台啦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去咗 Budget Rent a Car 嗰度嚟去攞咗車先，咁之後咧先再同大家慢慢講啦。咁啱啱咧就已經喺櫃台度咧聯絡咗職員咧，而家咧就等佢哋嚟接我哋去攞車啦。今次咧我哋係用呢間 Budget Rental Car，雖然呢間其實我哋都用過好多次，因為通常都係比較平，咁所以就都幾推薦大家用。晴晴今次成個旅程咧都係好 happy 嘅，由出發開始到而家咧都係好多嘢講，好興奮。好嘈啊你！我講咗大概500次飛機同埋喺 Aeroplane 都係咁講。係啊。Mickey 嚟嘅咁講，因為呢度有個 Mickey 喺度。我哋而家就已經拎咗車啦，跟住呢就去緊揾個地方食早餐先，因為呢，我想講呢，我第一次嚟仙台啊，我覺得呢而家嗰個感覺係好興奮啊，嗰個心情好興奮啊，因為呢未嚟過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原來都比我想象中靚同埋好似幾好咁樣喎。婷婷都喺度睇緊風景啊！跟住咧想講下點解咧我哋今次會嚟仙台旅行呢？其實咧都係因為咧想趕喺晴晴2歲生日之前咧就帶佢去多一個旅行。咁然之後咧呢個旅行咧就主要都係想為晴晴而設嘅。咁然後咧就因為晴晴最近真係好中意麵包超人啦，咁所以咧就諗下啊，不如帶晴晴咧去麵包超人博物館啦。咁但係因為咧麵包超人博物館嘅地方就有呢個嘅神戶啦、橫濱啦，同埋咧仙台都有。咁我哋就諗下啊，不如近近地咧就去一個我哋未去過嘅地方，就係仙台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嚟咗仙台呢度啦。主要咧就係晴晴呢個嘅2歲公公婆婆之旅，因為咧公公婆婆咧一陣間咧都會喺香港飛過嚟咧同我哋會合，然之後咧就一齊展開呢個5日4夜嘅旅程啦。因為咧公公婆婆之前咧一直都好想同晴晴一齊過2歲嘅生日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大旅行嘅主人公就係噔噔噔噔晴晴小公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旅程嘅第一站啦。咁呢，其實就嚟咗一間買麵包嘅鋪頭啦。跟住一嚟到呢，見到其實好多車泊咗喺度。其實我哋係求其嚟嘅，咁可能呢度都真係幾受呢度當地人嘅歡迎啦。仙台係我哋第一次嚟嘅地方啦，終於都有少少好似去旅行啦、去玩嘅感覺啦。趁有少少時間咧，就講下我哋今次租咗嘅呢部車啊。咁今次就係租咗一部7人車，咁就係日產嘅 Selena 啦。因為佢呢部車咧，基本上係好新淨嘅，同埋係新款嚟嘅，咁所以坐上嚟咧都係好舒服啦。咁然後就因為有喬爸喬媽啦，加埋我哋3個咧5個人，咁仲有啲行李要擺咧，咁所以就一定係租7人車噶啦。喬爸喬媽咧，佢哋係大概下午2點零鐘咧先到機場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係仲有好多時間，而家先係9點40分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周圍去下唔同嘅地方啦，可能食下嘢、行下休息下咧，咁樣就等喬爸喬媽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都落車咧去睇下咩買先。咁啱啱咧就已經喺嗰個麵包店嗰度咧就食完麵包添啊！咁嗰間麵包店咧係我哋2個試完之後咧都覺得好正，咁佢仲送埋一杯係免費嘅熱咖啡啦。然後我哋就喺店入邊咧食完嘢啦，咁之後咧亦都再買咗一個咧係新鮮出爐嘅一個提子包，呢個好啱晴晴啦，同埋我哋
平時喺車度咧可以食下咁樣。喺門口咧仲有啲野菜啊、生果可以賣，好搞笑。我哋咧就買咗3個蘋果咧，係諗住今晚咧我哋一家咧翻到去民宿之後咧就一齊食咁樣。咁呢個蘋果有咩特別咧？就係咧佢唔知點解切開一粉紅色㗎，係粉紅色，好似桃咁樣啊。係啊，佢係同我哋平時食嗰啲蘋果完全唔同嘅，咁所以就好好奇啦，到底係有冇啲咩唔同嘅味道咁樣。咁呢個我哋今晚咧就再影俾大家睇。因為佢話係稀有品種嚟㗎。係啊，我想講咧，佢真係好似知道呢個旅行咧係為佢而設咁樣啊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前幾日就已經講話，我哋過幾日就會見到公公婆婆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會去睇啱啱啱㗎。然後咧，佢就好似知道咁樣咧，佢就超級興奮，佢係真係好開心、好開心、好開心咁嘅感覺。我都好開心啊，晴晴。嗰隻腳興奮嘅腳仔，按耐屈住嘅興奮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仙台嘅名取依岸，想講咧呢度係超級大，我有少少懷疑可能比北海道札幌嘅發寒依岸更加大都唔出奇。呢度距離機場係大概我揸車係啦5至10分鐘車程啦，咁所以就好方便咯，係。你有冇講 hello 嘅咩？ Hello，哦，hello。哎呀，好細膽嘅 BB 嚟嘅，佢淨係咁坐喺度，然後摁下嘅，完全唔敢行嘅呢個 BB。仙台嘅天氣好好啊！我本身咧都以為係會都幾凍嘅，點知原來咧係咁熱嘅喎，好熱咯！咁我哋而家就翻嚟機場咧，咁喬媽喬爸咧都到咗啦，而家咧就擺行李上車咧，然後就一齊出發咯。想講咧，今日咧真係好好天氣，即係成日熱添啊，成程覺得。Hello。食膽先心，哎呀，瓜死婆婆啦，真係，哎呀，真係大個好多啊！又要喊啦，點算啊？冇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緊市區嘅途中咧，就經過咗一間咧係食燒肉同埋冷麵嘅餐廳啦。咁然後咧，因為我哋全部人都好肚餓嘅關係咧，就決定入去試下。5個4個，揾幾個工人嚟服侍咋？係同事嘅，一個同你撥線，一個同你推啲。真係多動咗，但佢，哎，真係。屈 K 你點樣講？屈 K 凍咗啦，食得啦。熱唔熱啊？熱啊！咁你叫阿婆幫我。你要唔要蛋蛋啊？阿婆。哎呀，見唔見到我哋好逼迫啊？因為而家我哋一人一個位咋，哈千一個位，媽媽一個位，阿婆一個位。哦，sorry，我唔小心撳到啊，sorry。個車頭嗰個好似個口嗰兩隻。係啊，我中意呢部車啊，喺度笑，好我想買呢部啊。呢隻係咩啊 Canvas 咯。 ？Canvas，我大發啊，大發仔。好，唱第二首好唔好啊？啊？有呢句嘅咩？有啊，最尾咪有咯。你咁快脆，人哋都未唱完，你又我定先。搞笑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啱咧就已經食完嗰間燒肉啦，不過不失啦。咁我哋都冇特登食好多嘢，因為都想留肚咧，今晚再食其他好嘢。咁而家咧就趁仲有時間咧，就嚟到呢個長汀嘅 mall。咁呢度有幾個商場連住啦，都好旺啊！行下街買下嘢咧，就咁樣度過今日噶啦。想講呢，呢個商場咧好好行，又有 Free Compass 啦，跟住咧後面仲有呢個 Kira Donkey 啦，好多我哋平時中意嗰啲鋪頭呢度都有。好啦，我哋今晚呢就打算食呢間牛舌啊，仙之郎啊。其實本身係想食翻利久牛舌，因為仙台必食啦。咁雖然周圍都有，咁點知嚟到呢度先發現原來呢度係冇，咁啊食呢間仙之郎試下。我哋嗌咗一個牛舌雲吞麵啦、牛舌咖喱同埋2款唔同嘅牛舌定食套餐啦，全部都好食嘅，而且價錢咧都算合理。咁啱咧，我哋坐嘅位置咧係更加可以見到師傅咧喺廚房入邊喺度燒啲牛舌啊。咁總括而言咧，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啦。如果想試仙台牛舌嘅話咧，係可以揀呢間餐廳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今次入住嘅呢個民宿啦。咁我哋今次呢個係5日4夜，而家唔收緊音㗎。全程咧都係住喺同一間嘅民宿嗰度。咁因為其實喺仙台咧可以揀嘅民宿數量都唔係太多啦，而呢一間咧係算係價錢 OK 啦，性價比比較高。跟住睇相咧已經覺得哦都幾靚喎咁樣。同埋都幾近咧，我哋之後嗰幾日想去嘅景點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啱啱一入到嚟啦，同埋喺出邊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已經有少少驚喜啦。一來咧就係佢出邊咧光害冇乜啊，係啊，所以咧見到勁多星星已經好靚啦。車度已經望到滿片都係星星。跟住成個環境都係好靜咧，隔離咧都係同系列嘅可能唔同嘅民宿咁樣啦。有3-4間咁樣。然後入到嚟入邊咧，想講係同相一樣咧，係咁靚，即係一個小木屋嘅設計啦，同埋咧係比我想象中乾淨，同埋冇乜蟲啊，可能因為冬天嘅關係啦。可能係。同埋佢有個好特別嘅嘢咧，就等喬仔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即刻俾個 room tour，唔係 house tour 俾大家睇下啦。Let's go！ 頭先我哋企喺呢個講解嘅位置咧，就係呢個玄關嘅地方。其實出面咧仲有個少少嘅露台，行到過嚟咧就會見到頭先阿聰講一個好搞笑嘅嘢，就係我哋第一次見咧有呢個咁樣嘅火爐啊！好勁啊！呢個我都係第一次見，真係佢係真係好暖㗎。係啊，旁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屋主咧已經準備咗啲類似貓砂咁樣嘅燃料俾我哋啦。加喺呢一度。係啦，只要落呢度咧就可以溫呢部機㗎啦。跟住咧，因為呢間屋咧其實係叫做 Bear 啊，咁所以咧佢係有個紅孔頭喺度嘅，而家好驚好不安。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個 dining table 啦。我想講佢個 L 型 sofa 咧好正喎。我中意呢個皮，因為然後喺旁邊咧就會見到有呢個嘅廚房嘅位置啦。其實咧佢呢個民宿咧，即係呢個 house 咧，嗰個空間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好大，但其實唔係好大啊，運用得好好，同埋佢有個樓底好好啊，係啊。一眼望晒啦，應有盡有，一應俱全。係啦，有一個微波爐、焗爐仔、電飯煲，跟住燒肉嘅盤咧，佢都有準備到俾我哋。咁我哋先上面啦。已經好亂啦佢，好叫嗰陣。咁廚房就俾大家睇完啦，然後咧就上2樓俾大家睇下先。我中意咧佢樓梯欄杆咧有呢啲網喺度咧，好特別啊，好得意。安全性嘅問題嘅。美觀上我覺得 OK 咯。然後咧就一眼望晒，就有3張床同埋1個榻榻米。呢個咧就係之前我哋成日都講嘅一個三角形屋仔嘅天花，就係咁樣嘅感覺。其實好靚咯，因為佢呢度咧仲有幅係特色嘅牆啦，係唔同嘅顏色襯翻咁樣。3張係單人床啦，然後呢度就有個床鋪可以喺地下度瞓咁樣。然後最尾咧我哋就落翻去下面咧，俾大家睇下個浴室同廁所先。首先咧有個洗面台嘅位置啦，又有洗衣機可以用咁樣。然後呢邊咧就有個小浴場係喎，有個小浴場喺度喎，可以喺度沖涼啦、浸浴咁樣。有寫咧話佢係啲乜嘢嘅溫泉？佢呢個川崎火重山源泉咧，係真嘅溫泉水，正。咁然後咧最尾就係廁所啦，都係智能座廁嚟嘅，就係咁樣啦。真係好似土啊！好得意啊！呢個蘋果切出嚟咧，入邊係同平時啲蘋果完全唔同。呢個心咁喎，中間。係喎。係咩味嘅個蘋果？係酸啲嘅蘋果，但唔係真係好酸嘅，幾好味㗎，係好爽。跟住之後咧係酸啲啲嘅蘋果，但係好重蘋果味。好食啊！好味，好大方喎，請老公極喎。好味道喎，好味喎，真係。咁我哋暫時介紹就到此為止啦。咁而家咧都係休息下，準備下聽日嘅活動啦，同埋可能食啲宵夜咁樣咧。然後就迎接聽日。聽日係呢個重頭戲節目之一啊！係啊，咁我哋聽日嘅行程係咩咧？就聽日再同大家講啦。拜拜，聽日見。一朝早起身就有呢個公公快睇齊啦！同晴晴咪記老鼠啊！呢個兩爺孫嘅時光啊！係咪？係啊！你有冇啊？係啊！咁你隻眼啊！呢啲喺度住，呢啲真係與世無爭啊！全部都係啲鹿仔嚟喎。Hello，今日係呢個嘅 Day 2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坐喺車度，由呢個民宿度咧出翻嚟市區，準備去呢個啱啱啱博物館啊！想唔想去見啱啱啱啊？想啱啱啱見到要點樣㗎我開呀， ？High five！係啊，高，定高啊？Go！
因為今日係星期日啊，所以呢個市區好多人啊。婷婷係呢個好期待嘅狀態啊，因為我琴日咧俾咗呢個相去睇啦，跟住頭先我哋停咗喺呢個嘅高速嗰啲休息站嗰度咧，一停，跟住佢即刻咧就突然間瞓下醒咗，然之後咧就話係咪到啦？佢要同啱啱 high five 啊咁樣。咁所以咧就知道原來佢係超級興奮，而家係腳硬。我哋用特登準備咗呢個啱啱嘅衫底，一陣間着去見偶像。好靚啊！呢一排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呢個時分嚟真係剛剛好啊！11月中可以睇到紅葉黃葉。開心到咁嘅，開心到腳硬。硬腳嘅。我拿吧，有冇 Nono 阿婆啊？我摸下你腳仔啫喎，請我食得唔得？又 Nono 啊？見到啦，我哋嘅麵包超人博物館，哇，超多人啊！哇，都入啦，你嚟咗啦。我哋而家買咗飛啦，咁咧就一個人2000 yen，我哋就買咗5張，而家咧就準備入去影相先啦。我哋之前咧就去過神戶嗰個啦，但係仙台呢個就第一次嚟，咁其實入邊嘅感覺係好似完全唔同嘅，真係。好正在努力緊。哇！咁犀利嘅你。因為晴晴下星期就生日咧，所以就可以攞到呢個生日嘅卡，跟住咧仲有個皇冠同埋有個牌牌嘅。啱啱喺度同你 hello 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仲喺個麵包超人博物館嗰度啦。咁啱啱咧，我哋係10點零鐘咧已經入到去啦，然後行到而家咧係1點半，跟住晴晴咧已經係瞓着咗。頭先整咗個超靚嘅鎖匙扣啊！係啊，係好得意嘅，係呢度即係博物館先有得買嘅一個鎖匙扣啦。然後咧可以將自己個樣咧擺入去，好搞笑呢隻嘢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喺餐廳嗰度啦，就準備食我哋午餐，然後咧就會再行多一陣咧，就再去其他地方咁樣㗎。又有杯哇，又有包超人果汁添。我哋啱啱咧就去完嗰個麵包超人博物館咧，係由朝玩到晚，應該係由入場10點鐘，跟住玩到係4點，所以呢個入場票雖然一開始覺得貴咧，但係諗下咧其實都值得，因為真係玩咗成大半日啦。咁然後大家見到啦，而家開始天都黑晒。我玩到唔願走喎。而家咧我哋就嚟到一個叫做瑞鳳殿，咁主要嚟呢度係想睇呢個紅葉啦、黃葉啦，同埋好似有個點燈嘅活動。我最近咧喺度有呢個紅嘅目擊情報。咁所以上面呢條路咧就已經封咗，咁但係另一邊去正門嗰條路咧就冇事嘅，咁所以我哋咧而家就繼續向前行啦。見到紅嘅印啊，所以咧就冇得行入去啦，好短啊，所以我哋今日淨係可以睇到嗰個殿。呢個好長，入邊係有。應該好大㗎入邊。好大㗎。發覺有紅嘅足跡啦。唔係啊，你望到入邊係好靚㗎。改めて OK 1 2 3公公等等抱抱可以嗎？咁頭先去完嗰個神社啦，然後而家咧就翻到嚟仙台車站附近咧，就打算行下呢度嘅商店街啊、商場啊，趁下熱鬧，跟住咧就揾嘢食咁樣嘅。想講咧，呢度真係好繁榮同
同埋好巨型嘅，覺得呢度啲嘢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一間叫做壯之莊嘅居酒屋度食晚餐啦。我哋頭先係求其揾到呢間餐廳啦，先台先有咧，都出名嘅一間居酒屋嚟嘅。咁我哋就啱叫咗幾個餸咧，食完都覺得都幾好食。咁大家如果經過見到咧，都可以試下。超大隻蝦！你想食係咪？俾你食好，點頭。OK。哇！啱啱我哋都食咯喎，食完再食啊！第二彎嘅蝦嗰啲，咁你講翻埋姐姐啊晴晴第一次食檸檬啊 ？Juice。甜唔甜㗎？唔好要啦，甜㗎？唔好要啦，你想唔想食啊？再食啊！再食啊！係嘅，係啊，你喺邊度？酸到谷，你揦埋晒，有啖水水啦，好酸啊！酸酸係咪啊？第二個嚟㗎，BB 嚟㗎，個 baby 啊，係嗰個嚟㗎，一樣㗎，唔要啊？阿娟呢度又有喎，你畫個啱啱啱啊？畫完啊？爸爸，哦，係咯，俾媽媽喎，俾媽媽，咩嚟㗎？係啊，人哋係啊，人哋好多個造型㗎嘛，嚇。咁樣睇唔到嘛？呢咁咪睇下係咩嚟得唔得啊？阿爸媽，啊！呢個萬聖節造型嘅呢個，係嘅，除咗頂帽佢啦，好唔好啊？